Hello，又嚟到熟悉嘅地方啦。本身今日都要幫人哋走，但係咧個家長叫長個時間，所以咧而家直接去食啲嘢先，跟住去直接。好靚啊！有櫻桃啊！到啦！大家覺唔覺得呢幾日好熱啊？真係好熱，唔係講笑。好，我今日又完成咗我365日每日運動半個鐘嘅第12日嘅 challenge 完成。今日操唔多，都幾攰，操完都。